我哋嘅新娘哥步步高升，甜甜蜜蜜，好像我們的這個蛋糕美滿。全場嘅朋友有冇掌聲嚟俾我哋鼓勵啊？來，新郎哥，你們的掌聲不夠啊！Jason， come on，one two。哇！好事啊！我哋嘅香檳一開，好事自然來啊！所謂香檳一開，好事自然來，細水長流。全場嘅朋友，繼續你嘅祝福掌聲好唔好啊？我哋香檳咧慢慢嘅流，細水長流，證明你哋嘅愛細水長流，恩恩愛愛。好喺個時候咧，我哋新人合緊交杯酒嚟 ，Jason 行前啲，好啊，冇錯啦。好，我哋放咗咖啡，準備一下。好，全場嘅朋友再嚟一個祝福嘅掌聲。所謂飲咗合緊交杯酒，永遠冇分手，甜甜蜜蜜到永久。今晚翻去早啲唞，哈哈，攰啊嘛，今日搞我成日嘅，知唔知啊？好，慢慢地喝，慢慢地喝，冇錯啦。知唔知我哋呢個合緊交杯酒有咩成分啊？唔知道咧。佢有甜酸苦辣同埋你哋嘅愛啊！好，我們第一杯交給爸爸，爸爸 OK 嗎？有面點嗎？練了749天了。可以。大哥，我也是可以唱歌的啊。大哥要 OK， 我們交給大哥。大哥很好有型啊！我看到他說哇，很好有型，好似成個方中信咁樣啊！大哥要講日文都 OK。可以日文。好，我哋第一杯恭祝我哋嘅新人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。好，大哥，準備1、2、3，哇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OK， 我哋第二杯咧就要感謝我哋嘅父母恩，得到爸爸媽媽嘅照顧之下咧，我哋嘅新娘子靚女，大聲啲，冇錯啦！我哋新娘子得到爸爸媽媽嘅照顧之下，今日高貴大方又靚女，入得廚房出得廳堂，白雪雪滑溜溜，睇到都想搣一搣。呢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今日可以嫁到一個咁好嘅老公，大家話對不對？冇錯啦，我係新娘哥 Jason 得到爸爸媽媽嘅照顧之下，今日英俊瀟灑，又靚仔又高大又識揾錢又孝順，呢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可以娶到一個咁靚嘅老婆，大家話係咪？媽咪，今日飲咗新抱茶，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冇錯啦，佢飲咗新抱茶，佢靚過林青霞。佢嘅老豆又型過劉德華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邀請我哋嘅細佬定邊個？黎哥哦，嚟飲食我哋第二杯，感謝父母親，1、2、3，嚟 come on！1、2、3，第三杯我哋交翻俾我哋新娘哥，等我今日啊，佢練咗749日，日日喺屋企瞓醒咗，終於等到今日。好，第三杯咧，我哋感謝所有嘅親戚朋友百忙之中抽空出席，我哋感謝大家嘅出席。飲完呢杯咧，大家最緊要喺身體健康、出入平安，同埋我哋嘅新人早生。媽咪，我吐幾多個先？媽咪講2個，爸爸我攞頭先㗎啦，係咁樣㗎啦。好啦，3個 OK， 媽媽5個，加上嚟2個咯。OK， 5個媽媽2個就7個，7個爸爸3個就10個，冇問題。Jason大聲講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，我哋3杯交俾我哋 Jason，1、2、3。
3 go。 夫妻交派，冇起身啊 ！OK， 以後結咗婚之後，邊個去賣菜、煮飯、洗衫、煲湯，邊個抬起頭邊個做？看到沒有？好老公，絕世好老公，睇到我都想嫁。OK， 第二題，叮叮當當，夫妻交派，以後生個 BB， 半夜三更 BB 喊，邊個醒嚟餵奶？老婆講唔可以醒，因為隻星個喂對奶喺你嗰度喎，我哋要我餵奶㗎嘛，我除咗人奶，我咩都俾晒你嘅。OK， 隻星話我醒你餵奶，你放喺雪櫃得㗎啦。OK， 有冇掌聲先？咁好嘅老公。係啊 ，Jason， 第三題，叮叮叮叮，夫妻交派，以後做生意揾到好多錢。好多黃金買咗跑車買咗屋，嗰啲錢邊個打你？邊個管？喂呀，老婆點？馬上就起身啦！即係講話我都未聽清楚，你已經起身咗。好喺個時候咧，我邀請所有朋友跟我打拍子得唔得？咁啊 ，1 2 3 4，新人 kiss 10秒啫 ，1 2 3，大聲啲 ，1 2 3 4。一見鍾情難忘記，人不見人愛上你，3番4次去找你啊，死纏難打為咗你，唔知唔覺愛上你，六親不認去救你，七色彩虹圍繞你啊，八婆都話我愛你，9000玫瑰送俾你，10全10美都係你。即係大大聲講老婆我愛你，老婆我愛你，冇錯啦，所謂打翻個車輪，去揾錢多過做這輪。